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餘生分行黎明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裕海一個極罕有嘅4房上套嘅一個房屋單位。呢個咧係一個一座中層嘅起身。咁我哋咧喺片同埋相嗰度咧都會見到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咧，除咗荃灣嘅公園之外咧，亦都望到去好遠，望到汀九橋景同埋南巴南海峽嘅景觀嚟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係望單位嘅內容先。喺大門位置啦，咁啊會有一個小小玄關位。咁咧入咗嚟之後咧，就做咗個小型鞋櫃，包住翻個牆身，善用嗰個空間設計。呢個客飯廳個位置，鋼琴之後咧就有一個貴妃椅，側邊咧就有一個茶座空間。咁業主咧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度飲下茶。呢個就係客廳位置啦。咁而另外咧，去到一個飯廳位啦。咁就會係擺咗一個大嘅圓形餐台喺度。咁我哋可以入咗去房入邊望下少少先。呢度咧就係第一個客廁嘅地方。咁亦都係有窗，同翻前面嘅房間咧就可以有個對流嘅效果。呢間咧就係另一間嘅套房啦。呢個套房位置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汀九橋嘅海景。咁有一張雙人床啦，到頂做到好多櫃。咁啊，去到呢啲度咧，床上面都仲有一個係設計咗嘅儲物空間。呢個位置咧，入到去就係第一個套房嘅洗手間。呢間房咧就係第二間房啦。咁我哋開燈望望，亦都係到頂做到好多櫃嘅位置，儲物量非常充足。呢個咧就係第三間房。第三間房嗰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喺個床上面做晒櫃，增加儲物量嗰個空間。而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啦，咁就係一個6尺大床嘅左右邊咧，都可以係3邊落床。而喺翻呢個臨去主人套房嗰個洗手間門口咧，就會有一個大嘅一個 walk-in closet 嘅空間。喺呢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嗰度啦，咁就係會有一個企缸。再直望咧，就係一個浴缸空間，亦都係有一個雙星盤嘅設計嚟嘅。咁而望翻轉頭啦，喺一個主人房嘅床尾啦，咁啊一個大嘅牆身嗰度啦，做咗一個梳妝台同埋另一組嘅衣櫃空間。景觀望翻出去咧，就係望晒成個荃灣公園同埋呢個係汀九橋景。我哋而家係咧黃昏時間，所以望出去咧個太陽好靚，亦都望翻住個橋。喺門口側邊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原裝嘅爐頭咧就係3個嘅，咁業主咧就改咗啦，咁啊變咗2頭式嘅。咁而一個大窗咧，咁啊就算你煎炒炆燉之後咧，都唔需要驚佢油煙啦。有個大嘅星盆喺呢個位置，洗衣機喺呢度啦。咁啊原裝嘅櫥櫃喺呢度咧就有個後門空間嘅。咁啊雪櫃就已經更換咗啦，咁亦都再加咗個冰櫃喺呢個附近。去到工人房位置咧，咁就係因為嗰個樓底極高啊，所以都做咗一個大衣櫃俾個工人去使用。咁而另外咧，個工人房空間望出去嗰個荃灣市景咧係一覽無遺嘅。呢個咧就係工人房嗰個洗手間。調翻轉望翻